大家好，我係6年班嘅洪德峰。今日咧，我要做一個關於水嘅表面張力嘅實驗。首先，我哋要準備兩個兜，都要係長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做唔到呢個實驗噶啦。另外，我哋仲要準備兩支牙籤，我就準備咗好多支，以防萬一。同埋，我哋準備洗潔精啦、一杯水啦，同埋一啲容易浮起嘅細物質。我就準備咗香草，大家如果屋企冇香草嘅話咧，就可以用黑胡椒粉或者白胡椒粉嘅。首先第一個實驗咧，我哋要倒啲水落去其中一個兜入邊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攞其中一支牙籤，跟住咧飲啲洗潔精。OK， 其中一邊飲洗潔精，另一邊就唔使嘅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將支牙籤擺落去呢個兜入邊。大家估下會發生咩事？嗰支牙籤咧，冇洗潔精嗰邊嘅牙籤咧，就會向前喐。大家估下點解？因為咧，洗潔精會破壞水嘅表面張力，洗潔精嗰邊嘅牙籤咧，就會破壞咗嗰邊嘅水嘅表面張力，跟住咧就會令到呢度冇咗水嘅表面張力，跟住前面呢度嘅表面張力咧就會拉咗個牙籤去前面，所以個牙籤就會向前喐咯。好，第二個實驗咧就係我哋都要倒啲水落個兜度啦。OK， 跟住咧我哋要落啲香草落去，或者胡椒粉啦。要平均啲落，如果唔係個實驗效果冇咁好嘅。大家睇到啦。OK， 落完之後咧，我哋又要攞支牙籤點啲洗潔精。好，點咗啲洗潔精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擺喺嗰啲水嘅中間。大家估下會發生咩事？大家見唔見到啊？我係咁反覆點落去嗰陣時咧，嗰啲香草咧全部飄晒喺隔離，因為咧中間嗰啲表面張力咧俾洗潔精破壞咗，所以咧就會令到啲香草咧嘅嗰啲表面張力咧就會將香草拉咗去側邊，所以咧嗰啲香草就會飄咗去側邊啦。我嘅分享完畢，多謝。